哇！轉播視覺，係啊，轉播視覺，轉播視覺。播嘅喎，但係影唔翻喎。佢唔係我未開啊，佢未。講完就大家熱身啦，我唔想花太多時間，因為同我哋練波做嘅嘢都一樣嘅。OK，咁只不過將我哋練波嘅嘢做翻出嚟。咁我相信 game one 嚟嘅全年第一場，咁可能大家未 pick up 或者需要時間 pick up，但唔緊要啦，攞到場就將所有嘢發揮出嚟俾大家。OK，咁我哋今年就係暫時係呢個陣容，咁我都希望大家相信大家。OK，得唔得？好啦，開段照手翻嘢意思啦。上一次講咗我哋嘅嘢，有樣嘢做得唔好嘅。兩邊底永遠都擲喺人哋後面，咁如果人哋打一個 overloading， 我淨係45度已經出唔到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再提點一次大家。OK， 如果 referee 俾人打爆，我哋會再諗方法，或者係豬俾人打爆。但係而家如果掂唔係呢個情況嘅話，唔該，全部同我企後。喂，全部同我企後，好冇？尤其是係 weak side， 即係咧 say 而家我哋2-1-2啦，我哋第一點唔會主動去對，不嬲都係手擲嘅。OK， 不嬲都係手擲，你唔好走去無啦啦主動對咗佢，我無啦啦要咁樣引出，除非人哋有隻超勁嘅面啦。OK， 好啦 ，push 咗過嚟啱啦。OK， 得記住收中，一比波先出。OK， 咁Redfield 就自己收啦，呢啲位置全部同我收翻閘啦。OK， 咁樣就收咗啦。好啦，第二唔好俾人鏟中。我而家1-on-1對緊，我意思係你哋1-on-1對緊，唔係1-on-1咁樣去對佢。我哋上場對越早一定係俾人過喇媽都唔得㗎啦。人哋擺到明淨係打快，唔係同你打身形，唔係同你打身位，佢淨係用速度，知嘛？射三分產攬啫嘛，3樣嘢打爆咗你哋啦，係嘛？咁我哋要借鏡一樣嘅就係，喂，防守我守2-2，我守聯防啊嘛，我唔係叫你 man 啊嘛，man 你係需要1-on-1去守佢，聯防你係只要擁佢落去，我就要做晒所有嘢㗎啦。OK 得唔得？都係嗰句啦，如果有個人係咁拍入嚟，飛下俾個 Kobe 係咁入，咁我哋會再adjust我哋嘅防守。如果唔係，我哋 keep 住俾佢咁嘅先，得唔得？唔好犯規，我要佢射波防守籃板，我哋先有快攻。OK 得唔得？呢個 game one 第一個重點。好啦，記住當我哋攞完籃板嗱，我都相信每一球都會可能會驚一驚啊 Oscar 隻手。記住 Redfield 集中推上去 ，OK 得唔得？近波 size 嘅面，就算隻底攞到波，你都要做 out 嚟。我唔需要2隻上籃，1隻上籃就夠。一定要衝過嚟做 out 嚟，人哋有機會逼住 Oscar 㗎，順便彈我。一推就望 Redfield， 俾到就俾唔到。望下條大斜線睇得唔得？因為佢冇咁多人截到佢嘅，邊有咁多波啊？大佬，佢喺罰球線起步喎，人哋嗰啲喺底線起步喎，直跑喎，啱唔啱啊？好啦 Redfield 你自己聰明啲，俾完波你就defend到同埋 OK 得唔得 ？Miss match 唔使諗，你都唔好對翻上，我哋預你100%你衝上㗎啦。OK， 除非後面有波路，後面波路嘅晒。OK 得唔得？好，第二節有機會會做嘅。係咪？好啦，又係嗰樣嘢啦，有鬆同緊㗎，大家識咩叫鬆同緊啊 ？OK 得唔得？打波嘅鬆同緊咧，地波個噠對，其他鬆。我試緊嘅。佢突破到左右 ，OK， 我附近，總之呢3個人啦，我對波個人同埋後最近嗰2個人要幫手做補位，俾完波。邊就要對波，邊2個做補位啊？最近呢2個 ，OK 得唔得？呢2個就收，另外呢2個就收。Boss pass 我追出去，對波照對晒，其餘另外2邊另外2個補位 ，OK 得唔得？我唔使你哋咁樣人哋企喺度我照引出去，佢企0度我照引出，唔係咁樣咩 ？OK 得唔得？佢引0度冇所謂，我照收；佢引呢度冇所謂，我照收。總之佢有任何突破我都要 ready 去做個補位，呢個係鬆嘅咩？咁緊唔使諗啦，緊就係咁啦。OK 得唔得？呢個係鬆嘅咩？咁我可能會有機會做一個鬆嘅咩先。如果真係要做緊嘅咩，我會突然出聲。咁但係當我嗌咩嘅時候，大家知道㗎嘛？得唔得呢兩樣嘢？好啦，底線。喂，底線對上1-2次做得唔好，咁可能我覺得timing唔喺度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大家都要 pick up 翻。喂，底線波 Redfield 坐 OK。射手即刻兜出嚟，呢個 timing 係要你2個一齊做㗎。好啦，呢2個唔好喐，做完你先行前，你先至 kick off。OK 得唔得 ？timing 問題，記住
首先喐唔係4個一齊喐，係頭2個喐嘅啫。首先第一個 timing， 第二個 timing 行前拍後，得唔得？好啦，當個波開到啦，唔使急住打，升上嚟 high pose 睇下有冇得做一個 high low。如果升上嚟唔得，都俾人抹死咗啦，唔緊要，帶出嚟零度，得唔得？呢個係底線。得做翻好先，我想 remind 下大家，上次係做得唔好嘅，真係上一場咁，可能大家真係有啲唔記得啦，或者真係隔咗段時間。但我希望呢場比賽用個比賽嚟評價翻。好啦，同埋我哋有機會會做嘅2-1。嗱，我唔做翻我個2-1-2啦，因為我大家都覺得可能個咪寧願逼到人哋啦，好過鬥啦。咁當然 touch 真係有特別情況會再轉啦。喂，好啦，上場咧就係個波喺度。帶落嚟就會逼啦，好簡單啦，你就夾啦。喂，我成日都捉唔到嗰2條線啊，邊2條線啊？迴旋同直線啊嘛。如果你捉咗呢2條線，我哋冇咁痛苦㗎。上次就係捉唔到呢2條線，上一次仲慘嘅係捉唔到呢2條線都唔緊要，佢就咁升上嚟 high pose 就得。我寧願你咁樣衝出嚟啊！我主動會夾佢啊！我寧願你咁樣衝出嚟啊 ！Rada 掟。佢係球都咁樣炒我哋，佢俾完個直線或者俾完個中間線就3打1打過嚟，每一球都係啊！上一次 ，OK， 上一次我哋做2-1唔理想，你記住，當個波佢嘅側邊，我會主動去逼佢邊，唔好俾佢中間線第一點。第二，我呢個一定係做鏡頭，因為我要夾擊㗎嘛。咁當你見到呢個情況啦，升上嚟啦，唔使諗啦，一定係升上嚟啊！主動去迎佢啦，主動去迎啦，除非咁樣甩過晒你哋嘅咧。有啦，好有難度啦，係嘛？捉個迴旋，捉個 high pose 就得㗎啦。我有壓力㗎啦。好啦，當甩啦，真係俾人過到場啦，捉翻嚟同一個陣式，最尾嗰隻手中間2-1-2。OK， 得唔得？唔困難，最尾嗰隻係中間嗰隻就係手翻2-1-2啦，最前嗰2隻就最靚嗰2隻，中間嗰2隻就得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呢個會轉翻2-1-2。今日暫時係用住呢3個方法先，應該夠使㗎啦，應該夠使㗎啦。記住。我再睇一次拆人呢個2-1-2，俾啲耐性嗱。我想講咧，上一場唔夠時間講，我想講嘅係咧，俾耐性，唔好搞咁多嘢先，猜下先。今年有射手嘛？有阿 Michael 喺度嘛？今年有射手嘛？係嘛？喂，俾啲耐性猜下俾佢先。我扮 Michael 喺度，唔使諗啦，快傳咯，快傳一下就得㗎啦。咁你可唔可以出？可唔可以唔出啊？出！我出先有機會㗎嘛，我啲底，佢一突破收中，我呢啲先有機會㗎嘛，係咪啊？啱唔啱啊？喂，俾少少耐性查嘅啫，如果人哋贏到好高嘅話，正路都會贏到好高㗎啦，都會贏到好高㗎啦。當贏到好高 ，weak side 嘅 weak side 落波，無論任何人第一點可以試嘅突破完落下個底一定衝上嚟，除非佢鬥唔緊要，佢衝佢滑佢落二底啊，得唔得？當個波轉咗去 weak side 先做，唔好第一點做，最尾佢唔好第一點做啊！我咁樣比完波第一點就開始打啦。喂，我有5個隊友喺度，猜下波先。你哋企穩晒陣腳先，好啦，可以做乜嘢啊 ？high pose high low 嘛，或者咧做 form 咯 ，overloading 咯，嗌 overloading 咯，啱唔啱啊？有幾樣嘢可以做。overloading 有冇人記得？有冇人記得？同啲底，我嗌 overloading，呢隻躝開，呢隻躝開 ，high pose， 睇佢收唔收，45度，0度 ，OK， 唔收。1 on 1，撐咗人 ，OK， 得唔得？喂，開放權呢個位，空咗就射啦。如果佢咁嘅狀態，佢真係咁樣嘅狀態，有夠你嘅，唔使諗，大家幫我瞄籃射咗佢啦。OK， 除非我好有信心，我拍你一個波數拍唔過 ，OK， 大家可以打呢隻波，冇問題，冇問題。但我想大家 keep 住有一個進攻性喺度，唔係出到嚟，我呢隻係唔打就唔打，因為如果你唔打，佢球都會咁嘅手。我個波就算逼咗落嚟都冇意義，因為你球都好打。咁當然啦，逼到落嚟都可以插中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喂，我想提一樣嘢就係咧，我哋進攻嗰度咧，嗱，我唔係好擔心大家進攻1 on 1嘅能力，但係喺我哋拆人哋個方嘅時候，我哋唔係好理想嘅原因係咧，我而家照做翻3隻先啦。OK，sorry。
好啦，我照拉high post。好啦，去到呢度，我想問下大家，其實應該要點做咧？而家即係有好多時候阿 Matthew 喺呢度出現㗎，其實唔使諗啦，呢隻我錯睇先。第一點，嗱呢隻好少發生嘅，咁咧 C 就要望翻阿朱同阿 Ken 啦，你哋啦 ，OK 得唔得？如果你見到 Matthew 喺度攞波喺度望嚟望去，唔知有做乜嘢，偷雞先落去啦，直接得得 high low 都唔緊要，只要你攞到波。我就有 back OK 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好過喺度死機，因為每一球我見咧，我哋由上年都係㗎啦，每一球咧上攞波揾到人交咧，就為一個 hand off。OK， 咁人哋都係變翻2-2，你又落翻去都係2-2嘅，咁就要硬打㗎啦呢個位，唔使嘅，我哋可以試下個喺度得唔得呢個位置，好唔好？喂，唔灌輸咁多嘢俾大家，我諗差唔多啦，記住。咁我開完會收翻2-2先，入波就照做2-1，入波照做2-1。翻嚟收翻幾段就咁簡單 ，OK 得唔得？有咩冬瓜豆腐我先會嗌暫停決定嘅 ，OK 得唔得？咁開段就係2-1同埋2-2啦。咁開段 Oscar、Michael、Anson、阿 Ken 同阿 Matthew 先，好 OK。